大家好，我是阿亮。今天你看天气很差，荷兰冬天到了啊。今天阳光会又举办一个去德国，现在我们就是在这里等那辆大巴士过来。实在是在荷兰就是一个坏处，就是冬天到要接受這種天氣咯，沒有辦法。哦，你看老闆娘開門給我們。搭塞車去係咪？係啊，我哋喺呢度上車。我喺度上車。好啊，好，聽日嚟。OK， 巴士來了，巴士來了。Hello， 幾多人啊今日？70幾啊？哦，早晨早晨，早晨早晨，你好你好，早晨早晨，早晨早晨早晨，早晨早晨，食早餐食早餐，早晨早晨，早晨早晨，你好你好，係咯係咯。誒，你喺度嘅？早晨早晨。你自己嚟呢度啊？冇，我家姐喺度，我家姐喺度。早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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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喂，早晨早晨早晨，咁多位，早晨早晨早晨，去摸去摸，唉，咁多位，都係啊係啊係啊，早晨早晨，早晨好好好，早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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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多位，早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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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係食早餐食早餐，喂，早晨早晨 ，hello， 早晨早晨，係叫我名，係咯係咯，我 Facebook， 哇，今日天時好差喎，今日揀得個好天時啊，係咯係咯，冇計啊，貴人出門招風雨啊，最係啊，我哋係貴人嘛，係啊，唔怕，我哋係陽光會，俾啲陽光佢。今天陽光會舉辦去德國的 Oberhausen， 叫購物一日遊。顧名思義就是買，45歐元的一日遊包括早餐和任吃晚餐。我並不是一個買主義的人，但是我卻是很好奇，很想體驗一下這種購物一日遊到底是怎樣的。係啊，今日喂，細佬攞水啦。誒，你哋先。使唔使幫你攞啊？唔使，我自己攞。Hello， 早晨。你家姐冇嚟？有，唔知喺邊啦。周圍都見你嘅。周圍都見到我係咪？係，你又坐呢度？呢度方便啊嘛，上落車。又係呢個位喎。我諗我又係要坐後邊咯。早晨，有位冇呢度？我大把位。Hello。我哋開車啦，安全帶啊，你看沒有認證啊，Oberhausen。今天的目的地是德國最大的 Westfield 購物中心，在1996年開業的，當時曾引發爭議，因為周邊城鎮反對它的規模之大和範圍之廣，擔心會影響到他們的生意銷售額。在我來說，這是毋庸置疑的。正所謂廣東人所說的“大石砸死蟹”，都是沒有辦法的事情。Hello， 你好。我喺樓下坐，係咩？坐樓上。係啊。我見到你家姐。喺度。我見到頭先，但我唔見阿靚嘅。我哋第一次嚟哦，你都係第一次嚟啊？係我自己同啲細路嚟過嘅。因為今日嚟買嘢啊，掃貨係咪？係啊。你哋入去嗰度有嘛？我哋咪喺上水嚟嘅。哦，你哋嗰時都喺上水啊？係啊，你去啲地方，我就跟住你哋去。係咩？哦。你哋又喺嗰度嚟？我喺嗰度嚟嘅，喺人唱歌嗰啲。係咩？嗰個咩？係咯，呢度咩地方啊？介紹下我。呢度咪我公司入邊咯，多嘢睇㗎。我都係第一次嚟。啱啦，齊第一次。Westfield 就是在荷蘭最大的一間 shopping mall。今天我們就來到德國，也是來這間。
Westfield 购物中心，它的面积大概有48个篮球场那么大，有11000个免费停车位，这是最具有吸引力来这里购物的原因之一。因为如今的停车费都是每小时大概要3到6欧元的，一天下去都起码省下20多欧元的。它的地点也是相当的吸引人，因为都是在12个高速公路的交汇点。这间就应该是比荷兰那间更好看、更漂亮一点。杯酒欢，三人饮，醉看灯火10万家，风行客享有梦，仍相思。那片夏，风帘道中提香叶，柳岸处边沐月花，一曲单车越野，山山伴水。我而家出嚟，出邊嚟，出邊嚟。臉一笑，心飛索。哦，好 ，OK， 呀，係咩？好，OK。這個就是所謂的聖誕市集。從11月15日開始，一直到12月23日，在這間 Westfield 購物中心外面有一個大型的聖誕市集，差不多有150個攤位。這個城市距離荷蘭邊境只有1小時的車程，迷人的聖誕市集足以讓你感受到聖誕歡樂的來臨。市場分為3個主題：3D 聖誕市場、聖誕老人村和冬季市場。誒，唔見晒啲人嘅。啲人喺入邊咧，我睇分散晒嗬。啊，有啲去咗。佢哋話嚟呢度飲紅酒，喺邊度啊？係啊，自拍。係咯 vlogging。佢話轉嚟呢度轉咗個彎，我家姐佢哋。自由活動係。影到個聲就得㗎啦。係咩？即係話入咗去全部都係食嘢嘅喎。有啲嘢賣㗎。哦，呢度咩啊？呢間係有咩特色？你最後生嘅喎。自己行咯。That's why 係咪？跟住我哋咯。跟住。哦，喺度邊度揾紅酒？未啊，未到啊。未到。佢哋都知啦。賣細咗，今年翻嚟。哦。呢個全景啊！你哋今日嚟掃貨定係咩啊？冇掃貨，順便行下啫。係，即係好耐之前嚟過。哦，係咩？40幾年前啊！係啊，同我朋友揸架車過嚟。哦，嗰陣時自己揸車過嚟。2個人鐘頭咯。即係邊度落到擔上嚟啊？你？西線。哇！點解會40幾年後先再嚟啊？啱我呢次我仔話嚟咁嘅，同佢行下咯。哦，同個仔一齊嚟。呢個你嘅新抱？唔係，都係西市嘅。哦，全部西市嘅。呢間係咩嘢咧？嗰啲酒。哦，啲紅酒嚟㗎。哦，就係話呢度啊，一定你。哦 ，no credit card 喎。正。你唔怕熱氣咩？係啊。食咩啊你？試下。呢個係。想唔想試？哦。想試我搣俾你。唔好，你食嚟睇下，好唔好食？咗啦。你食咗啊？哦。俾我試下，哇咁好啊！好食㗎。OK，唔該晒。吹脹我叫你試下啲嘢，唔好講嘢。多謝，睇下先。嗯，哇係唔錯。好食啊！嗯。唔好爆就。哇脆口啊，好食。幾好食喎！冇所謂，乜嘢都試下啊嘛。啱。冇所謂。好食。好食啊！我影張相。好啊。我 send 俾我細妹。好啊。因為我細妹 YouTube 見到你。係咩？哦。我個啱先見到你啱。係。
Hello. OK，嘢見。 OK 啊。唔係啊，影咗相我咪黐過嚟咯。唔係啊，因為點解啊？我細妹喺香港見到佢喺 YouTube。冇得解。冇得解。我同你解釋又唔俾人解。我呢個哥哥影相大師嚟嘅。係啊。朋友。我知你叫咩名話？我成日都唔記得。阿 Lam 阿 Lam。阿 Lam 係阿 Lam，佢同我講啊嘛，因為講荷蘭啲好多嘢咁樣。荷蘭啲華人生活。阿 Lam 你叫做阿 Lam 啫嘛名咧？阿林。阿林，我知你喺馬來西亞人嚟㗎嘛。啱，姓胡嘅。你姓胡嘅原來哦，阿林。哦。陽光會你唔係，佢都係大家中國人嘅社團啊。係咯。佢差唔多係。陽光會係我參加嘅第一個會。哦，原來陽光會係一個參加嘅會。咁啊，麻煩你又同我影得。影張。可以。好，準備啊！1、2、3，好。唔該，我自己又影一張。OK 啊，準備啊！1、2、3。點稱呼你啊？阿 Lam 咯。阿 Lam，我又係少出嚟蒲咧，我就啱啱先聽到佢。係啊，你蒲。我覺得好少出嚟蒲啊，係最近先多啲出嚟蒲。即係中國人啲嘢咁介紹咯。啱。大家個馬來西亞好啊，健康大。馬來西亞好啊。好。即係如果我揾 YouTube 揾阿 Lam 點？揾阿 Lam 咯。揾阿 Lam 就揾到你嗰個 YouTube 出嚟。你打阿 Lam 跟住要打埋 FOO， 我嘅姓夫。哇！咩啊？呢個我㗎。哦。亂肚係咪？正唔正？正啊！哇！點解飲紅酒好似熱㗎？哎呀！個杯4個半哦，係咩？唔係，個杯係4蚊。 4蚊咩？你退翻俾佢，佢退翻俾你啫。哦，一係可以攞賣翻去做紀念。哦，靚。我想紀念咧，佢俾個乾杯俾你。哦，咁啊要紀念喎。2025。啊，2025。好快啫，我哋。唔錯，睇下先啊。哇！成身暖晒。暖晒。你嚟到德國一定要飲喎。係啊，我朋友我上次又嚟咗，你冇飲埋嘅，我冇喎。其實我哋咩荷蘭都有啦，呢度有呢隻就荷蘭都有咩？啊。買咗你翻屋企煮熱佢啫嘛。哦，佢呢個係好似嗰啲加咗嘅嗰支酒都係。沙嘅咁樣，我攞嚟整熱佢。哦。翻屋企煮熱佢就得㗎啦。係咩？檸檬可樂。唔錯。啊，這個就是來德國一定要喝的。冇，全部 size 嚟嘅佢哋。係咩？哦，你同佢攞個即係乾淨嘅係咪？可以啊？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哇，好似好靚下。Yeah. You mean just the glass? Yeah, you can have. So you can have a skål. Yeah. 哦 ，skål drink，thank you。係啊，你可以換個乾淨嘅。一路跑很亂線啊，這個好亂心。喂，你唔飲啊？打佢。嗱，呢度仲有啊，後邊仲有啊。哦，呢個係 gas mark， 我諗住嗰度，我應該好大嘅，又話呢度好大啊。可以啊。呀，not free 啊。呢個好正啊，熱㗎，酒紅酒。酒嚟㗎，啊，亂嘅喎。喺嗰邊賣。啊，跟住嗰個杯可以攞翻去做紀念啊！係啊，4蚊啊！
係咯，你哋行邊度嗰邊啊？四周嚟睇下係咪？行下呢度。哇！啲 gas market 我都係第一次行嘅啫，以前。我唔知行咗第2次啊，第3次。哦，你都係好少行。有時啲朋友啊有興趣啊，去行下啦嚇。嗯。咪就戇居居咁有行下。有時自己後生咧就揸車嚟。後生自己揸車嚟，係啦。即係上咗啲年紀咧就唔敢揸車嚟。嗯。就反應慢咗咯。退休咗幾耐啊？10幾20年啊？10幾年。62歲退咯。62歲啊？嗰時可以62歲半啊。係咩？哦，62歲退休咁好啊？62歲半。我哋依家要67喎。係啊，我哋62歲半。哦。即係幾個月。哦，咁你哋好早嚟荷蘭㗎喎？71年嚟啊？哦，早我差唔多10年。如果先嚟訪問阿唐叔嘅，唐叔咪喺度打工嘅我。你喺嗰度打工嘅？銀河啊？銀747。哇！你係747嗰度哦，咁即係你嗰時係新佢搞出嚟嘅師傅？唔係，我嗰時做記者嘅。哦，嗰陣時好旺喎，嗰陣時嗰啲。嗰陣時就啲求其加個紅燈籠都係中國餐館㗎啦。係啊，你加個紅燈籠都係㗎啦。不過747係第一間啊做點心嘅。第一間就係佢起中國餐館嘅，食中國餐嘅。哦。係咩都做過。哦，咩？廚房又做過，幾多樣？廚房都做過啊。係，唔該。誒，入嚟做咩啊？呢度？呢度係咩？哦，Lego啊。係啊，即係砌嗰啲嘢。係咯。哦，你嗰陣時係做747，好忙啊嗰陣時。嗰時忙嘅，9點幾開工，去嗰啲廚房餐館11點鐘開工隨啲。食點心喎。有多嘢飲早茶。俾係咯。呢係俾人哋㗎，俾啲細路仔玩嘅。賣咗嘢養我賣咗福州人啊。嗰時賣咗俾阿楊生啊。啱楊華根先生。你嗰時仲喺嗰度做咩？我早72年落過嚟曬事啦。哦，嗰陣時做咗一陣就出咗嚟。做咗71年開2張，大約係幾個月半年到啊。我落咗去曬市。因為佢侄即係黃同我侄。開啊！嗰陣時黃氏家族都有好多餐館㗎嘛。啱，我聽阿唐叔講佢嗰時一路開餐館一路賣，一路開餐館一路賣。開到賣，即係做生意頭咯。啱，佢不過佢為人好咩啊？好隨和。係咯。我都係第一次見佢，問佢傾下，佢又傾我。我哋嗰陣時搬咗西市咗，直至到依家。咁出去做下生意又翻嚟咁咯。我都有出入行。嗱，你好中意呢號啊？俾嗰啲侄女啊。細路。即係我個孫女。唔係我俾我細佬啊，佢又儲呢啲。啱有啲人係儲呢啲咁嘅嘢。佢儲咗啦，佢以前佢有一個或者啲舊荷蘭錢啊。儲嗰啲，哇好啊。我話呢個 OK 啦，呢個咩嚟㗎？好。呢個都係銀碼，假錢，呢個係 Lego 嘅錢。係啊，你呢個仲有一個啲咩啲動物，又有一個咁嘅。你細佬喺荷蘭定喺香港啊？佢而家喺醫院，即係我孫女就第二個孫女出世。今朝早話即係開始作動。開始作動嚟咗醫院咯。好，又喜事。已經我老婆嚟嘅，所以話你睇住大個女先，佢有個大女㗎嘛。佢去睇住咯。所以你先要第40年後再嚟多一次。如果唔係都冇機會。都嚟過40年，都係幾廿年。幾廿年咯。好快嘅啫。係咯，人生真係一下就轉眼嘅。我82年嚟嘅，一下咁啊40幾年啦。82年，我早你11年。係咯。最多吧，唐叔都90唔得啦。 98啦。係啊，你即係春年99咯。佢好似生日啊1月份定2月份生日？12月好似12、19號啊。
唔係1月19號。1月19號，哦，你仲記得？記得因為我哋每年去嗰度要請食嘢嘛。哦，今次又有份冇？唔知啊，我都唔知啊。佢今次好似想請食點心，我聽講啊。係咪？佢話唔係啊，佢每年都㗎啦，擺幾圍酒啊。出去行下定係行下嚇？唔該，幾好飲喎！入去第一啖唔好飲。第一啖唔好飲咩？飲下好暖肚喎。飲下，OK。嗯。哇！呢個長頸鹿，哇，全部都是。飲酒啊你？我唔識飲酒，幾好。識食煙唔識飲酒。我食煙啊？唔衰啊！整咗一飯佢至少。如果有煙有酒就麻煩咯。哦，有煙有酒係咁啊。不過食少好多，一包煙食3、4啊。而家啦？啊？而家？而家。哦。以前一包煙1日。以前1包1日。而家有4日、5日。依家貴咗係嘛？唔係，一來啦，二來唔敢食。二來唔敢食，哦。驚。啊。你唔食呢個？我以前食啊，戒咗。戒咗啦。啊，戒咗成20年。佢又係。佢都係啊？呢個。哦，呢個。我哋又戒咗煙啦。戒咗年幾。我啱啱戒咗年幾，好嘢喎。我頭啊戒到啊。嘅。落雪雪茄。仲高級啊！仲高級啲。依家係咩啊？賣魚。有咖啡啊？哦。燒炭。嗯。燒炭。我呢個燒三文魚喎。哇！睇下新杯啊！哦。但係唔係即係佢換個新嘅，乾淨嘅，乾淨。Yeah。啲麵包嘅。咩嘅？麵包啊。哦。三文魚夾麵包。我哋中國人就全部夾飯啦，佢哋就夾麵包啦，係咪？我哋飯，佢哋麵包。喺度講到一餐㗎。係咯係咯。哦，係啊，德國腸。蜜糖啊。哦，呢哦，蜜糖，蜂蜜。蜂蜜嘅，係。行完啦，咁快。哦，呢啲係咩啊？家常蠟燭。咩蜜蜂酒啊？好靚係咯。係咪蜜蜂酒啊？係喎，蜂蜜酒啊。唔啱佢啊！唔可以買啦。我又唔識飲酒，我買啲餸，我買啲肉啊，買啲排骨啊，買啲肉啊咁咯。哦，買排骨。買佢啲平時嗰啲 Gershmark 咧有嗰啲蜜糖豆啊，嗰啲我想買但我唔知有咩蜜糖豆啊？咩？佢啲豆咧，佢嗰啲或者嗰啲係咩 binder？嗯。佢攞嚟用嗰啲糖咧嚟整炒佢，跟住咧係好好味。哦哦，係咩？係德國嘅特產。嗯，試下。試下好啲咩？幾多巴仙酒精啊？都有。都有酒精咯，呢個顛覆式。Sous-vus? A bit strong.
勁過呢個。即係攞唔好。樓上冇事，樓上冇事，樓下嗰啲關窗嚟咯。全部都係蜜糖嚟嘅，係咯。誒，我用呢個松仁益啊，有啊，有方面。啊！你在呢個隔住嘅，唔好俾佢撞到啲玻璃。咩啊？嗰啲酒都我啱講話好好。哦，就係呢啲啊。9 euros, please. I know. The same. Yes, thank you. You're welcome. 哦，呢個係德國特產，我都係試下。唔清楚，豆嚟嘅呢個，咩嚟嘅先？花生糖，花生糖，切咗嘅腸仔啊！係咯，我出名㗎啦。啊，試下試下。我呢個有麵包仔，跟住嗰啲腸仔切好晒嘅。加啲咖喱粉。嗯，咁就叫 currywurst。依家呢啲應該唔係做廚房嘅。我有做過。啲材料。你都有做過啊？我而家做細碗啫。哦。我應該做嗰啲管理廚房啲衞生啲嘅。哦。我識到一個叫阿龍嘅，又係喺嗰啲老人院嗰度煮嘢俾啲人老人家食。係咪？佢卒之都揀咗嗰份工，佢講第一時間好啦。係。福利啊，全部都齊全啦。荷蘭鬼係一定嘅。唔同你啱啱變邊。真係講真一句。啱。你報多上去，又俾政府立咗佢。係咯。係咪？嗱，放心一句啦。其實佢哋兩個做法嘅，如果佢全部報到明嘅話，佢一樣可以嘅。兩個都唔好，點解咧？你如果你報高咗，你攞唔到呢啲其他啲座啊嗰啲。啊，係啊。啱，行政規矩。係規矩都好㗎，都好嘅，兩邊都好嘅。另外一邊好嘅就係譬如話，我哋嗰啲就係叫做你退休唔係高啲咯？退休多啲啱。係。輕鬆啲咯。唔係你攞定薪又咪高啲咯？係啦。我哋打荷蘭工，佢攞咗，如果打40年工，起碼你攞1500-16蚊。係啊，你計 RV 啊？加埋 ROV 就2,200。如果係 ROV，好似你呢啲50幾年嘅仲勁啲。我哋都係應該千幾啊 ROV。1700幾咯。淨係 ROV 啊？哦，你嗰陣時點解會諗到嚟到荷蘭呢度？出奇，我自己都覺得出奇。係咩？唔係我大做旅行社嘅。啊。有咁多人都去歐洲玩啊，點解你唔去碰下咁？又喺澳洲做嘢，我哋唔去試下，無厘無頭。就咁樣走過嚟。嗰年代啲華人咩職人單身啲嘅。啱。比人歧視多啲。係。邊都甩就抵你哋咯，抵你哋咯。嗰個年代係咪？變得叻㗎。喂，你哋嚟嘅時候已經嗰個變咗啦，高一層。變得已經冇咗啦。有，即係講笑咯。少咗啦。就唔係，即係唔係口頭禪。以前口頭禪，而家冇口頭禪。我聽個老人家講就係老一輩再老一輩。你買飲啤酒唔該，你攞埋個杯，攞埋個杯。
哦，即係佢費事死，你飲咗之後佢唔咁誇張。係啊係啊，人哋1蚊，人哋個半咯。攞埋啲酒咁㗎，你張行手，老婆行先嘅，鬼婆行先嘅，個佬最鬼婆啊！係嘛？鬼婆行先。係啊，嗰個年代，即係你聽得到已經係 OK 㗎啦，因為嗰班人已經基本上消失咗㗎啦。100幾，你嗰時如果喺度100幾歲啊？係咯，乜嘢燒晒？呢個係咩？唔知啊。curry 燒。哦，嗰隻咩？哇！一搣就甩喎。我諗住好硬。係咯。果然出名德國腸，我諗住好硬㗎，好腍喎。幾錢啊嗰個嘢？4個半。嚇？4個半係咪？係啊。4個半。我哋隻腸都，不過我哋唔係麵包。哦。唔啱，麵包要飯啊！哇！呢度咩料咁靚啊？呢度飲啤酒，又係啱嗰啲紅酒咯。哦，又係嗰啲啊，哦。但係呢度冇乜人。係咯。你哋而家退咗休做咩啊？屋企啊，做糧地官。做糧地官。咁你10幾年都係咁喎。係啊，冇有時幫個朋友嘅。我幫下攤期嗰啲。幫下朋友。係咪？其實荷蘭退咗休嘅話就。荷蘭鬼都話明你做咗40年嘅都夠啦，係咯，在佢哋嚟講40年係一個極限啦。係啊係啊。有冇周不時翻香港啊？舊年翻去。舊年啊？同我仔翻。點樣？香港依家？冇啊，我翻嚟探我家姐嘅。哦。有2個家姐喺香港啊。你嗰時嚟咗有冇諗住翻去啊？即係話，我賺少少錢我就走啦咁。冇。我嗰時嚟咗啦，揾到工作就一路咁樣做落去啦。係啊係啊，冇即係隨遇而安嘅嘢。係咪？你有揾得到有揾得食就得。係咯，啱啊。其實嗰陣時喺荷蘭嘅人工都係唔係講多嘅，不過圍起香港錢就即係嗰邊。你好似做200幾300蚊啊？歐羅唔係嗰條荷蘭盾。荷蘭盾啊！呢啲起碼好過你香港啊嚇。係啊。嗰時一換肉啊！我家姐都係嚟呢度，嗰啲九龍仔寄翻去，我得夠我哋用啊！係啊，冇得避啊！係啊。Sephora，你有冇聽過？Sephora。係啦，行翻去就佢揾 Sephora。Sephora。化妝品公司。哦，咁行翻去嗰度大公司。嗰度可以入去嘅，嗰度可以入去咩？兩頭都入得。嗰邊都可以嘅。邊度會俾人？啊，其實佢啲係邊度俾都好。邊度有秘訣啊？升值銀仔升值去邊度有得交易？佢人哋要咩㗎？要嗰啲銀仔特別嗰啲啊！我收藏嗰啲，嗰啲啊，收藏邊啲特別嘅銀啊，有價值啊！啱啊！呢度都可以啊，咁好鹹啊！啲腸仔係咪？唔會喎，加咗汁反而唔得。但係幾好食啊！啊，我覺得隻腸仔唔同。係咩？啊，呢個都係啊，好腍下喎。呢隻原味咯，你哋嗰隻。哦。呢度 market 冇啦，係咯，market 行嘅，嗰度盡頭啦嚇。盡頭啦，係啊，冇啦，係啦。佢揾化妝品啦。哦。啱冇？一隻越化越醜啊！死天生麗質。天生麗質係嘛？唔怕唔怕。越化越醜啊！啲皮膚滑捋捋，天生麗質。係啊係啊。識得化。啱啊！好似聽邊個講啊？好似係舒淇定係咩啊？佢話佢自己唔識化妝，化完妝有一邊歪嘅，所以都係揾人幫佢化，即係專業人幫佢化。事實係啊，自己有時啊，啱左手右手啊嘛。冇錯啦，即係好似
你搽指甲啫嘛，你搽得一隻手靚一隻手，搽唔到嘅啊！哦，左手搽得靚，右手搽唔靚啦。係啊，俾人搽咧就兩隻手都靚啦。哇！啲人多到，而家少人啊，仲少人啊？之前佢話遲啲嚟啊，夜晚黑呢度啊，爆晒。啊，這個就是德國的聖誕裝飾。香港、馬來西亞嗰啲聖誕節都唔差㗎，啲裝飾。係咯，飲嘢啊？係咯，點啊？行完啊出邊？冇喎，呢度人。我哋行完咯，我哋。行完啦，出邊好凍啊！凍啊，係啊，所以入嚟暖下身地。冇帶手襪咩？有，不過唔方便嘛。佢嗰啲嘢我都識。係咩？介紹得好好啊！咁我多謝晒。今次介紹呢度德國嘅。啱，我有去過。啱，係啊，幾多人睇下嘅？因為荷蘭最大嘅商場啊嘛。邊個又有咧？係啊，我倫敦啲係啊。佢好似佢嘅老細原裝係倫敦咁。風簾道中提香葉，柳岸池邊沐月花，一騎單車越野，山山伴水青花，青蓮一笑心飛索，世間無賽他。縱風情萬種，依然在，戀人但夢天涯。孤城難眠心淚滴，獨旅難還往事下。看人依舊難共濟，來生再畫桑麻。誰似我痴心不改，一念春沒了呀。縱風情萬種依然在，戀人斷夢天涯。孤城難眠心淚滴，獨旅難還往事下。看人依舊難共濟，來生再畫桑麻。誰似我痴心不改，一念春風崩了呀。縱風情萬種依然在，戀人斷夢天涯。孤城難眠心淚滴，獨旅難還往事下。看人依舊難共濟，來生再畫桑麻。誰似我痴心不改，一念春風崩了呀。明月浮，今宵照，地如霜，夜似沙。夜幕開始低垂，如果繼續留下來的話，我們將會看得到美麗的聖誕燈飾夜景。但是我們今天一日遊最重要的使命是買，所以我們必須去到一個叫 Kleve 的德國小鎮，一間超級市場，去買一些日用品和肉類，因為這些產品在德國的價錢比荷蘭至少便宜20%。就是說，如果買得多的話，那今天45歐元的旅遊費就省下了。我想這就是為什麼購物一日遊有那麼多人參加。近嘅啫喎，係咩？係咪啊？我哋響 Ada 啊嘛。好多荷蘭車揸過
過嚟買嘢嘅。啱。哇，超多啊！哇！呢啲平啊？泰國平啊？嗯。8蚊9個。泰國幾多錢？排骨啊？排骨係5個半。哦。有收喎。搶到冇？搶到冇？係啊。真係開心啊！見到你哋買嘢。可能個幾 kilo 咯，係咪啊？有啊。咁咪過10蚊咯。啱1個 kilo 多。幾新鮮，都係幾新鮮。平過荷蘭。係。又新鮮咧。8個。好瘦喎。 8個8。8個8咁瘦唔貴啊？唔貴啊？靚啊！點解地？度啊！腸肉嚟㗎。啲腸啊，啲腸你就可以呢度買。我已經有。應該最尾一包啦。最尾。正話我見到係最尾一包啦。呢啲咩嚟㗎？咁咪咯。哦。睇就係小心啊！小心啊！真係好遠好遠下喎。小心啊！有咩諗法？唔係，隔離。links 係啦。嗱，呢個嘢你呢個啊，阿你呢個。攞呢個嚟，攞呢個嚟撩。撩多啲過嚟，撩曬落嚟啊！全部啊！我都要啊！哇！好多好難數㗎，看落啲水滾就浸落去啦，浸完10分鐘就食得㗎啦。係咩？仲要冇？仲要啊？夠啊？攞幾日？我要排，我都要排。攞晒過嚟。攞埋嗰排啲，攞埋嗰。好。攞埋嗰排啲貨。冇啦。冇啦，我俾你啊 ，sorry。啊，唔得啦，俾佢搶咗。冇第二隻好食嘅咩？冇第二隻好食嘅。唔清楚啊，佢話正話嗰個咧一浸熱水就食得喎，20分鐘掃貨大行動，瘋狂真係瘋狂。你要佢哋話，你處理係入嚟咧冇咩？睇幾多年份啊？係咪呢隻好食啊？定呢度嗰隻好食啊？呢度嗰隻好食啊？呢隻你買咗啦？冇寫嘅。有下邊啊！再買多2罐雪糕。我係啊，有。有啊嘛？幾多睇唔睇到啊？2025喎。2025年咪到期嘅咯。做啊嚇，你摸嚇人啊！2030去到。啊？2030。3年好耐啦，你咪要啊？你咪要啊？5年都佢做。大家買咗2個嘅啫。最尾2罐啊，冇人要啫。諗住殺埋佢啦。係啊，呢個人揦晒啊。遲啲又冇啦。佢帶我去嘅時候仲有3層嘅。係咩？而家冇晒啊？你又睇手腳。18蚊啫喎呢度。嚇？平喎。係咯，30。唔怪得啦，佢哋好似唔使錢咁。個專登車夫都要車佢哋嚟呢度係咪？一定要嚟啊，係咪？佢哋晨早話咗嚟呢度買嘢嘅，佢話所以喺嗰邊逗留太耐，剩翻呢度20分鐘唔夠啊。點啊？係咯。巴士嚟咗啦！巴士嚟咗啦！你嚟嗰條路好繁忙嗰啲人要過去。哦。因為如果你一陣間過咗去又過唔到去好多車咯，你慢慢揾人哋得嘅人。咁啊係。你當我係你幫我揾到嗰啲罐頭啊！係啊2蚊罐啊而家。2蚊罐啊？哦2蚊罐啊？199。哦199啫。嗰陣時1蚊多。正話好彩你冇攞晒，又攞咗2罐，我攞咗。攞緊。
慢慢食啊。好，慢慢食，慢慢食。好好。人其实很容易快乐，能够成群结伴的去旅游，能够品尝一下当地的特产，能够碰上聊得来的团友，然后能够有足够的自己定义的价钱买到心爱的产品，然后吃上一个丰盛的晚餐，就是那么简单。我相信这是在荷兰很多长者的感受，因为政府的福利让他们在衣食住行方面都不需要太多的担心，只要是平常心就能够安享晚年。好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一集再见。多谢。